咁呢，大家咧呢日咧咁啊睇新聞啦，咁啊睇到佢咁就睇到講呢個運輸署咧就話嚟緊喺下半年啊，將會大幅去考慮呢個重組巴士路線嘅。咁其實你哋覺得重組巴士路線有邊度係需要特別嘅重組咧？咁啊嗱，嚟到而家2013年啦，咁我哋其實就覺得嗱，香港其實好多路線係會出現咗，佢有個需要，但係其實有一個飽和，甚至乎已經係嚴重超出咗需求嘅情況，嗰啲路線直情係唔係咁大嘅需求啦，仍然存在。咁啊講，大家講咗好耐啦，咁就692啦呢個問題，692呢條路線咧，咁就因為佢就原佢咧嗱講緊呢個692啊，佢係點咧？佢就係由呢個坑口啦，就經過呢個尚德啦，就再經過呢個北角啊、銅鑼灣、灣仔，一帶去到中環。咁樣咧，佢呢條路線個問題咧就多啦，因為佢完完全全係同鐵路線重疊嘅，所以佢一路嘅客量咧就唔係咁好。咁樣咧就令到人哋咧一路都係好想去取消佢。咁樣但係嗱，好明顯啦，無不論九巴定係新巴呢兩間營運商啦，定係運輸署都係對呢條路線咧係好點講咧係好唔中意啊，係佢哋眼中釘嚟嘅。咁樣咁究竟呢條線其實有冇辦法優化嘅咧？咁啊試諗下啦，其實將軍澳而家最需要過海嘅巴士嘅地方咧，其實就喺山上邊啦。其實我其實最想建議，不如揾條巴士路線唔行將軍澳隧道，譬如好似佢哋去中環啊、銅鑼灣咧，將軍澳去中環、銅鑼灣都唔需要行將軍澳隧道，而係去行呢個康城花園啊、邊個寶達邨啊，咁直出去咧，或者可能係仲有佢嘅生存空間。咁啊，正如好似 而家通宵 N691咁啊，咁如果其實佢哋可以喺全日制啊，可以採用呢個咁嘅路段啊，係行駛呢個山路出去，會唔會係將軍澳啊前往中區啊，或者灣仔呢啲地區咁啊，坐海巴士仍然有一個生存嘅機會咧？其實係會有嘅，甚至乎我哋可以將692同埋690咧去合併咗佢啦。咁由何將南出發，由將南出發途經坑口同寶林之後，再兜山出去咧，其實咁樣反而可以滿足到晒山下仍然有成個將軍澳啊，仍然可以做一種嘢，可以喺鐵路有問題嘅時候去做一個緊急嘅代替服務啦。仍然咁然而咧，當滿足到山上仍然對呢個前往對面海嘅巴士有呢個需求嗰樣嘢，嗰個滿足到呢個需求嘅，咁呢個係咪好滿意咧？嗱，大家從來都冇提過，反而覺得咁樣越嚟越迂迴，咁越嚟越大問題。不過咧，其實好多人咧都覺得將軍澳南啊、將軍澳北啊咁樣，其實好多地方嘅路線咧先係重組嘅。咁不過咧，近期咧亦都掀起一個熱話嘅咧，就係呢一個嘅將軍澳前往荃灣巴士線嘅問題啦，因為最近咧將西貢區嘅 RTP 出咗啦，荃灣區嘅 RTP 亦都同時間出賣啦。咁我哋大家就開始同，因為入邊都有一點咧就係想講啊，關於呢個嘅關於呢個將荃線嘅 RTP，唔係關於將荃線嘅計劃開辦，其中有一定嘅篇幅係講緊呢度啦。咁大家就可能會講緊佢係咪應該兜山啦，繼續行隧道啊？將南有冇服務啊？定觀塘可以揾佢嚟代埋40號呢個情況咧？咁一路係好激烈咁討論緊嘅，同埋甚至乎應該用邊一條線啊去 cut 翻啲 quota 出嚟去俾佢咧？咁大家咁你哋覺得係點樣咧？可能大家首先好多人覺得咧，就行山咧就係會係慢啦。咁啊就會對呢條線就會好大嘅就會對好大嘅點講咧，好大嘅吸引力咧係被減去嘅。嗱，反而嚟講咧，其實咧我就反而唔係咁去覺得呢度係一個大問題啊，因為至於兜山嘅話，始終都係有佢嘅優勢喺度嘅。因為如果兜山嘅話咧，佢係可以服務埋四順啦、上秀茂坪，但係佢哋對呢個荃灣嘅路線咧，可能比起佢哋嘅係啦，佢就算唔比起將軍澳區內嘅需求大咧，同埋佢兜嗰度咧，亦都係會有一定嘅客源。再加埋其實行過一邊嘅話咧，亦都唔比起行觀塘道係慢嘅。咁樣咧，
所以亦都唔係會失去佢嘅吸引性。我諗係呢路線咧，係咪10萬未有10萬都未有一撇咧？我唔知。咁其實另外仲有一個方法，其實佢係有機會可以出去行觀塘嗰度行到去九展對出咧，喺嗰度上橋出翻去九龍灣，咁樣再兜翻落去呢個龍翔道嗰度。咁其實呢度亦都係一個解救嘅方法嚟嘅。咁至於佢係咪真係可以根據呢個798喺沙田區內嘅走線而做咧？咁呢個咧就真係有待考。有就去諗下啦。咁啊，始終係一張全個將軍澳服務，即係好似798而家咁樣咧，其實係有佢嘅需要嘅。因為到時始終係大家都係會對全個將軍澳嘅地方都係會好需要呢條路線嘅。咁樣咧，咁我哋講過張陽線嘅少少一啲睇法之後咧，咁啊到而家咧，就咁再講下另外一啲嚴重嘅脫班問題，其實就好值得需要去解決下。其實你唔係唔脫班啦，究竟佢需求量大啊，但班次又唔準時啊，咁究竟可以點解決咧？咁就正如好似將軍澳嘅路線796C 同796X 咁樣，我哋可見得咧，796X 嘅需求量相當之大啦。首先咧，呢個塘坑啊、土瓜灣啊冇呢個鐵路嘅服務到啦，咁樣就會令到佢咧係會相對嚟講比其他路線喺將軍澳南啊、調景嶺一帶嘅重要性咧係大好多嘅。但係個問題係啊，佢哋嘅班次嘅嗰個準時程度咧係真係又係相當之差。咁究竟用咩方法可以去解決咧？而家近期我哋見到你用鬼車、用 C 牌嘅方法咧，其實已經唔可以去足夠解決到好多問題，因為路線係依然係嚴重脫班，同埋佢哋 C 牌去到攝個位咧，亦都唔係攝得咁好，往往都係要等原先主車群啲車行翻埋去咧，咁樣先至可以繼續做嘅。咁其實咁係咪一個合理嘅生意咧？係咪合理嘅方法咧？咁其實係咪應該抽更加多資源係可以喺西九去攝車上去咧？呢個亦都係可以詳細考慮嘅地方。咁樣其實近日亦都見咧，近年咧796X 喺尖沙咀東嘅一帶嗰個服務咧係越嚟越受到重視，同埋更加多人喺尖沙咀上車翻將軍澳啊，甚至乎有人寧願坐佢啦，唔想去兜揸行到兜咁耐去，咁喺尖東去九龍城都搭佢。咁佢咧個重要性越嚟越大，其實係咪值得代表其實如果296D 呢條路線啊，前往去尖中嘅路線啊，係可以去埋調景嶺啊，會更加係會可以分薄到客源，令到796X 更冇咁逼咧。咁呢個其實亦都可以考慮下嘅，因為其實調景嶺始終都係想 set 條前往去尖中啊、佐敦嘅路線嘅。咁其實296D 係咪可以破例兜入調景嶺咧？其實都可以考慮下啦。咁另外喺將軍澳亦都有一個好嚴重嘅巴士從業，就係呢個296C 同 796C 兩條線咧。296C 就好明顯係好嚴重地失去咗佢嗰個吸引力啦，因為佢兜路兜得太多，而且佢喺深水埗行嘅地方亦都唔係，尤其是喺去回程翻將軍澳嘅時候行過嘅地方，亦都係唔夠吸引啊。咁所以佢就真係唔係好掂。同埋佢只係服務上得嘅咧，上得嗰2-3個站啦。咁樣其實佢想輸入佢靠觀塘，但觀塘其實有其他更加好嘅替代品前往呢個西九龍啊，譬如好似40號嘅巴士線啊，或者係呢啲紅色小巴啊咁樣，都唔願意去坐佢嘅，俾呢個將個價錢再加埋980嘅加價，佢甚至乎比796C更加係同樣價錢，但係要喺觀塘係去到西九龍要收翻呢個價錢，其實係相當之唔合理。咁樣所以其實佢嗰個存在係有啲問題嘅。咁再加埋其實796C搬總站之後，就係咪可以將呢個796C同296C合併而做成同一條路線咁樣去疏導翻現有人流咧？咁雖然啊，你見到好似同鐵路線重疊啦，佢係將軍澳啊，去旺角啊、深水埗、長沙灣一帶，但係其實反映其實喺每一個站嚟講，796C依然係個載客量，好多人上車㗎，啲車依然係其實咁客量都好好咧，尤其是好似喺旺角呢啲地方，客量都係好好嘅。咁其實係咪應該優化佢嘅班次咧？
咁呢個亦都係好值得我哋去，好值得呢個運輸署咧同埋新巴嗰邊去考慮一下。咁啊，其實主要就係咁啊，喺呢一度就講緊啦。咁就係咪其他地區咧，其實都已經仲有好多存在嘅問題，亦都有好多路線其實係等待去開發嘅。不過由於我哋喺將軍澳呢度係多啲啦，近期啊多啲掀起呢個問題啦，呢個話題啦，咁啊，所以我哋就暫時就講多啲呢度先。咁其實其他區有啲我哋都覺得其實係咪有需要諗？但係 RDP 有冇講咧？係又好似佢哋又會同鐵路線重疊啦，而唔去開辦咧。其實我個人見解，譬如好似由荃灣啦去前往呢個尖沙咀嘅巴士線，每一條全日嘅巴士線前往去尖沙咀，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其實佢哋更加必須要啦，譬如好似荃灣佢係有一條特快咧，去經過呢一個嘅佐敦西部嘅地方去前往呢個尖沙咀中部，再出落尖東嘅路線。咁其實係我覺得個需求會係比較大，因為佢哋唔需要去逼港鐵嘅列車之餘咧，啲乘客可以唔逼港鐵列車之餘，佢哋特快去尖沙咀，亦都有佢個好處喺度咯。咁亦都唔需要好特別去諗下嗰36X 點，36X 其實相對亦都好客量，雖然佢係一條假特快，係啦，咁就嚇咁其實36X 優化後嘅服務質素，其實我覺得佢個重要性亦都係相當之大。咁其實大家亦都會見過咧，佢好似喺青衣嗰度咧，就有三條路線可以前往去旺角嗰度啦。但係主要嚟講啊，呢個其實係啦，呢41號係比較係快少少，但係反而唔係咁樣吸引咧，因為佢始終係收咗一個較為長途啲嘅價格啊。咁樣其實呢度係咪個重疊上面係可以有啲方法可以改善到咧？嗱，係啦，咁其實我都覺得，如果喺青衣北面咧，就冇乜邊個係真係好樂意啊，會坐呢一個嘅會坐呢個41A 咧，係去呢個旺角噶啦。咁我反而你話41號同44號咧，就反而其實如果佢哋去旺角，佢哋係真係相對嚟講比較吸引。係咪其實佢哋兩家可以優化咧，而去令到佢更加受到注目咧？其實係可以做到嘅，我覺得。咁另外啦，就提到呢個948提升服務問題咧。咁其實佢哋只不過話總站冇泊位原因同埋抽唔到車，但係其實佢哋開辦全日咧，個需求其實係覺得係有咁嘅，係會有客量嘅支持嘅。咁除咗948之外，譬如好似373、373A 係啊呢類嘅路線咧，我哋係可以見得佢如果做開全日，佢哋係會有所咁嘅需要嘅。咁其實我哋可以去觀察一下，係咪真係會仍然有咁，係咪可以真係可以開到全日咧？我諗如果開到全日咧，佢哋係會相當之吸引咁樣嘅。咁啊，我哋今次啊傾到呢度先啦。咁啊，有啲咩問題繼續可以喺度留言同大家講講啊，尤其是呢啲關乎大家息息相關啊巴士嘅問題啦。你又嚟緊又面對住九巴再度加價啦，好多路線個價錢咧都係好唔合理嘅，到時咁究竟大家你又覺得會係點樣咧？咁究竟啊九巴係咪好似想行翻以前中巴條舊路咁樣咧？啊呢啲都真係一啲好值得去探討嘅問題嚟㗎。不過呢啲今次唔探討住，我哋下次有機會再講過。好，下次再見，拜拜。